歡迎大家返到嚟呢個頻道。今次我哋嚟到日本嘅橫濱，準備去一個郵輪假期。我哋就預早一晚嚟到呢個城市，揀咗一間近碼頭嘅酒店。佢間房又幾夠大，對面就有間居酒屋，行多幾分鐘仲可以去到超市。佢嘅位置都好方便，我哋第二日去碼頭，仲可以爭取時間喺上船之前行下街。今次我哋入住嘅酒店呢，就喺港未來線日本大通站嘅對面。呢間酒店嘅 check-in 時間呢，就係下晝3點去到凌晨嘅12點。攞咗房卡之後呢，就可以自己喺側跟攞啲梳洗用品。喺大堂側跟呢，有個好大嘅休息空間，除咗可以坐下之外呢，都仲可以自己沖咖啡啦、沖茶啦，同埋有部水機可以自己斟。電梯呢都要拍卡先用到嘅。玄關呢度呢，就有個企身鏡嘅，咁啊入去睇下間房先。呢間呢係雙人房嚟嘅，有2張床嘅。入嚟之後咧，就見到掛衫啦、放篋啦，同埋下面咧有個夾萬嘅水煲都喺度。如果唔夠皮嘅話，上面都仲有個。間房咧原來都有廚房嘅設備喎，有爐頭啦，同埋煲水啊、咖啡啊。星盤睇下咧，都仲有多啲煲餐嗰啲。餐具嗰啲嘢佢都好齊㗎，爐頭仲有抽油煙機添，大嘅雪櫃啊，真係唔係平時嗰啲喎，佢係有上下格嘅，仲有個微波爐。除咗門口嗰個位可以掛衫之外呢，其實佢雪櫃隔離呢，原來都有個大衣櫃㗎，睇下。跟住呢，就睇下間房啦，佢呢係2張床嘅房啦，2張單人床。中間咧就有個插頭嗰啲位啊，插頭同埋 USB 插電。跟住呢邊咧就電視啦，同埋有個書台。喺床側跟咧仲有個 sofa 位。浴室咧都幾大嘅，有浴缸啦，跟住都有個智能馬桶，沖涼水嗰啲都齊晒嘅。朝頭早窗望出邊咧都幾靚喎。雖然咧係對住馬路啊，但係好靜㗎，完全聽唔到聲。7樓咧就有洗衣房同埋健身室，佢仲有個住客專用嘅休息室咧，可以入去叮熱啲嘢食啊、沖咖啡咁樣嘅。佢啲座位都好舒服㗎，仲可以出戶外曬下太陽。我欣賞佢有咖啡機之餘咧，仲有埋糖漿。原來仲有自動販賣機買嘢飲喎。晚餐呢，因為我哋唔想行咁遠，就去咗對面嗰間居酒屋。佢嘅位置呢，就喺車站口落1層就見到㗎啦。我哋去嗰日呢係星期6啊，冇 book 位，不過好彩等咗幾分鐘之後就可以入去。佢都係好似一般居酒屋呢，主要係飲酒同埋食小食。一坐低呢，我哋未 order 嘢，佢就俾咗呢碟魚，佢話係前菜嚟㗎。呢個 coffee 呢係冇酒精嘅。咁咧可以倒落啲燒酒度溝埋一齊飲，跟住咧我哋就嗌咗啲送酒小食。我覺得以居酒屋嚟講咧，佢上菜嘅速度都算快嘅，同埋覺得佢小食嘅種類都算多㗎。除咗肉類之外咧，海鮮嗰啲都有好多選擇。呢個鮑魚刺身都做得唔錯。不過如果一心諗住嚟食刺身啦、壽司嗰啲呢，可能就會有少少失望啦，因為呢，佢種類其實唔係咁多。我哋4個人呢，總共食咗19000幾yen。喺酒店附近呢，仲有超級市場㗎，行大概3-4分鐘就有㗎啦。如果係去便利店嘅話呢，酒店附近都有2間嘅。咁啊，我哋臨尾就買個雪糕翻去食啦。第二朝呢，我哋就搭的士去碼頭啦。中途呢會經過呢個紅磚倉庫㗎，不過可惜嗰日呢，我哋唔夠時間，所以就冇參觀到。
呢個倉庫咧喺明治時代開始係負責處理進出口貨品㗎，後嚟喺戰後咧就俾美國接管咗一段時間。佢被荒廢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被活化，依家就變成咗商業同文化嘅設施。裏邊咧除咗有啲展覽館之外咧，仲有餐廳啊、商店。佢出面太空地有時仲會有啲市集舉行。今次上船嘅碼頭咧就喺呢個商場裡面。一入到門口咧，見到好多人排隊啊！原來呢間喺全日本都好受歡迎嘅冬甩鋪咧，喺呢度都開咗分店啊！佢對面咧仲有2間鋪啊，一間咧就飲抹茶嘅，另一間咧就飲咖啡。呢度真係10點開。樓上2樓咧都仲有啲商店嘅。喺碼頭嗰間71咧都有好多紀念品賣㗎，佢特別係橫濱嘅紀念品添。喺碼頭放低咗啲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爭取時間喺附近行下啦。沿住個海濱長廊行呢，就可以去到呢個女神橋。呢度仲可以遠遠地咁望到嗰個摩天輪。繼續向前行呢，就可以去到港未來站。嗰邊咧有2個商場㗎，呢個橫濱皇后廣場咧就少啲鋪頭㗎，所以咧我哋直接穿過佢去第2個商場。對面呢個商場咧係開朝頭早10點㗎，應該算係呢區最早㗎啦。好多出名嘅連鎖店咧喺呢個商場都揾到，而且咧佢仲有個超級市場同埋100yen店。另外餐廳嗰啲都有好幾間，大人細路都中意嘅扭蛋喺呢度都揾到。喺商場對面仲有個橫濱美術館，跟住咧我哋就向返碼頭嗰個方向行，去另一個更大嘅商場。中途咧會經過一個遊樂園，唔好睇佢嘅範圍好似唔係好大咁，但係過山車佢都有嘅喎。入去個樂園咧係免費嘅，咁佢每樣遊戲咧就係單次收費，淨係收現金嘅啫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冇入去玩啦，直接行去前面嗰個商場。呢一區最大嘅商場啦，呢一間。呢個商場呢，算係包羅萬有，連鎖店或者平時少啲見嘅鋪頭都有。佢食嘢嘅選擇都好多，所以呢，我覺得好啱一家大細嚟㗎。喺商場對面呢，有個合利道紀念館，除咗可以買紀念品之外呢，仲可以試下整自己嘅杯麵。行完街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嚟呢邊上船啦。到走嗰日呢，我哋就由碼頭行10分鐘左右啦，可以去到洲際酒店。跟住嗰度呢，就有啲巴士可以直接去到機場嘅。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分享下今次郵輪假期嘅體驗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我 IG，我間唔中都會 post 啲 stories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